我冇刻意特別講嘅，但係其實應該要講嘅，即係應該要俾多啲人知道，其實有呢一個渠道。呢份就係佢哋咁多年嚟，譬如 send 俾我嘅信啦，咁我就一路 keep 起佢咯。咁我每次可能一收到佢哋啲信，我又會打開嚟又重溫下，睇下佢哋嘅成長啊咁咯。咁佢哋又好即係好 sweet 嘅，其實真係，因為嗰個感覺係好感動咯。我好認得佢係因為佢好中意畫嘢嘅，即係佢會畫嘢俾我咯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好大個咯。其實第一個小朋友都得意嘅，因為佢好得意嘅，佢成日都話佢即係我又攞到 high score 啦。好窩心嘅原因係咩呢？係因為佢會話你聽啊，彷彿佢會覺得啊，你助養我，我努力讀書，努力我嘅生活，咁我都話翻俾你聽。我見住佢哋成長，或者我見住佢哋開心，我會感受到原來分享愛係有幾咁幸福咯。因為你自己都會覺得好幸福，或者喺佢哋嘅身上，我見到佢哋珍惜佢哋嘅嘢，或者佢哋好簡單嘅生活，佢哋可能有好少嘅嘢，佢哋已經覺得好開心啊！咁呢樣嘢係我哋忘記咗㗎。其實中間都有啲經濟狀況，真心係有㗎。咁但係我知道係可能我食少啲，少一兩餐都已經可以足夠㗎啦嘛。我會覺得得咯，即係同自己講得嘅，得嘅。大家都係地球嘅一份子，大家都可以係一樣，即係大家可以好，大家互相分享嗰種感覺咯。大家係一嚿嘢。我成日都覺得好想地球嘅所有嘢都係一嚿嘢，即係唔好有一個分別喺度咁。即係嚟自唔同嘅地方，大家冇血緣關係，但係你好少嘅奉獻可以令另外一個家庭佢哋有更好嘅生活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應該要做嘅嘢咯。希望大家可以助養一啲小朋友，幫助宣明會去幫助當地更多嘅人。